恭讀聖若望福音。那時候，耶穌對門徒說：如果你們愛我，就要遵守我的命令。我也要求父，他必會賜給你們另一位護慰者，使他永遠與你們同在。他是世界所不能領受的真理之神，因為世界看不見他，也不認識他。你們卻認識他，因為他與你們同在，並在你們內。我決不留下你們做孤兒，我要回到你們這裏來。不久以後，世界就再看不見我，你們卻要看見我，因為我生活，你們也要生活。到那一天，你們便知道我在父內，你們在我內，我也在你們內。接受我的命令而遵守的，便是愛我的人。誰愛我，我父也必愛他，我也要愛他，並將我自己顯示給他。上主的話。哈利路亞，哈利路亞，哈利路亞。今日係復活節第6主日。耶穌喺升天之前許諾過，佢會派遣嗰位叫做護衛者。護咧就係守護個護，衛咧就係安慰個衛。護衛者即係聖神嚟到教會，引領指導我哋點樣遵守父嘅誡命。即係咩誡命？就係愛嘅誡命，並且佢教我哋點樣好具體地去愛，去以愛去生活。所以今日都讓我哋再一次去默想一下今日耶穌嘅呢番說話。耶穌對門徒話：如果你哋愛我，就要遵守我嘅命令。耶穌嘅命令好簡單，就係彼此相愛。喺晚餐廳裏邊，耶穌講得好坦白，佢話：如果你哋彼此相愛，人哋就會認得出你哋係我嘅門徒。做父母嘅最大安慰呢，就係見到佢哋嘅仔女弟兄姊妹之間相親相愛，而呢個亦都係仔女對父母孝順最佳嘅回報。我諗天下做爸爸媽媽嘅，其實都係最掛心、最渴望嘅就係呢一點。我媽咪成日都提我哋，做兄弟姊妹，記住要相親相愛。佢喺未領洗之前已經識得咁樣教我哋。做神父嘅最大安慰唔係禮物，都唔係讚美，亦都唔係一大堆嘅 fans， 而係教友以相親相愛嚟向佢證明佢喺年輕嘅時候佢所付出嘅日夜為牧養嘅辛勞冇白費到。其實做天主都係一樣，如果你哋愛我，
就要遵守我嘅命令，即係彼此相愛嘅命令。天主需要我哋嘅愛，而我哋對佢最大嘅愛就係我哋人間嘅守望相助、和平共處、彼此愛護。呢個就係我哋能夠回報天主最好嘅禮物，亦都係天主最想收到嘅愛。佢係一個咁偉大，佢本身就係愛，所以其實我哋點愛佢都比唔上佢點樣愛我哋，但係佢係需要我哋去愛翻佢，而佢睇到我哋能夠守望相助、共富共享、和平共處嘅時候，天主就會感受到佢都係被愛嘅一個。不過好可惜嘅係，人間往往都係令天主失望。大至國家民族，我哋睇到今天無論係俄烏啦、伊朗同以色列啦、北約啦、中美啦之間呢啲小至家中嘅親人，再普及到身旁嘅一草一木、呼吸嘅空氣、飲用嘅水，不斷咁被污染。我哋做人嘅對佢哋付出咗幾多愛？人有幾多認真咁看待天主嘅心意？亦都正因為咁，真理之神即係耶穌所承諾俾我哋嘅嗰位護衛者，就算嚟到我哋中間，其實都係插針不入，因為我哋只係顧自己嘅嘢，自己嘅利益，我哋只係充塞住自己，冇空間，亦都冇地方騰出嚟俾呢位真理之神去安身。於是我哋人類繼續咁迷失喺我哋嘅無知同埋固執裏邊。清晨嚟，不過入唔到嚟。點解入唔到？因為我哋太過有自己。我哋冇空間俾呢位既守護我哋又時時安慰我哋嘅真理之神嚟到我哋中間。生活上邊最常見嘅例子係咩呢？就係嗰份嘅成見，人對人之間嘅成見，嗰份嘅不寬恕，對人對某一啲既有嘅觀念，甚至對自己嘅經驗一種牢固嘅，同埋唔肯站喺另一邊或者對方嘅立場嚟看待事情同埋人嘅呢種固執。呢種固執，呢種冇知識嘅喺冇知識嘅愚夫愚婦裏邊，唔單止有呢種危險，甚至係或者更加係受過高等教育嘅人，亦都係咁樣。甚至有時我哋稱佢哋為聖人嘅聖人都有咁樣。當我哋牢牢咁困住喺自己嘅自以為是嘅時候，我諗真理之神呢位護衛者想入，不過都入唔到我哋裏邊。呢個係一個宇宙嘅法則，只有喺愛裏邊，人先至能夠見到真理同埋真相。而且我哋每日發生好多事，甚至產生好多嘅唔係好理想嘅地方。究竟個背後原因係乜嘢？究竟個事實係乜嘢嘢？如果我哋唔去好好地去探索，我哋就一早已經落咗判斷呢。咁人與人之間嘅相處點能夠相親相愛？有時親如真係夫妻，親如弟兄姊妹、家人都會係咁，何況同愛人呢？不過我哋都唔
需要為我哋人間嘅不是太過擔心，因為如果我哋只看人間，我哋好容易失望。我好記得有一次好多年前喺我讀書嘅年代，有位唔記得咗係唔知係神父啦定因為我哋嘅神師講咗一句說話，初初聽落去好哽耳嘅。咁佢話唔好信人，又唔好信自己，只信天主。因為你信人其實唔穩陣，你信自己只係信自己都唔係咁穩陣。你信天主，當你肯去信天主嘅時候，你就有足夠嘅勇氣同埋智慧去相信自己，去相信別人。呢個就係我哋作為基督徒，作為教友，我哋等緊聖神降臨嘅我哋真係好需要呢位守護同埋安慰我哋嘅真理之神嚟到開解我哋，打開我哋嘅眼睛，同埋打開我哋嘅心。所以只看人間，我哋好容易失望。所以耶穌立刻講咗一句好鼓舞嘅、好窩心嘅說話：我一定唔會留低你哋做孤兒。耶穌唔會捨棄我哋。天主喺我哋人類互不信任同埋唔係咁互相親愛所造成嘅佢嗰份無奈嘅傷痛裏邊，並冇捨我哋而去。相反，佢嗰份無奈同埋傷痛更加顯示出對我哋每個人嘅珍惜同埋不捨。天主唔捨得我哋，世界睇唔到佢，但我哋卻睇到佢。因為主生活，我哋仍然都喺佢內生活。雖然有時我哋嘅生活得好甩甩漏漏，但係天主唔計較。我哋唔好啫，天主好；我哋唔識佢啫，天主識佢；我哋唔睬佢啫，天主睬我哋。呢個就係我哋所跟隨嘅天主。呢個亦都即係耶穌剛才講，我一定唔會留低你哋成為孤兒，我哋會照顧你哋。你哋喺我內，我都喺你哋裏邊。喺越戰期間呢，即係上世紀，大家唔知仲記唔記得越南喺越戰期間，其中有一名連自己嘅名都冇，爸爸媽媽都唔知道係邊一個孤兒，9個月大就俾一對嚟自德國嘅夫婦領養咗。從此佢有咗名字，佢有咗未來。佢嘅名字叫做 Philip Rosler。呢位9個月大就乜嘢人都冇晒嘅孤兒，搖身一變喺幾十年之後，成為當時德國嘅副總理，登上德意志聯邦第2號嘅政治人物嘅呢個寶座。就算係孤兒，天主都派遣咗佢嗰位護衛者聖神，即係收養佢、教養佢成才成器嘅德國夫婦。所以大家唔好一方面我哋知道自己好多時因為我哋嘅即係唔互相相親相愛而令天主難過，但我哋都唔需要灰心，唔需要失望，因為就算我哋咁，天主都唔會離棄我哋。而天主好多時就喺適當嘅時候派遣佢嘅護衛者聖神嚟到我哋中間。呢個聖神可能係好似剛才所講嘅呢個孤兒接待呢個孤兒嘅呢對德國夫婦，亦都可能
係你身邊一個可能唔起眼嘅人，而佢嘅一份嘅關懷，一份嘅智慧，能夠又幫咗你，能夠再開竅，再能夠睇清楚事情，能夠再感到自己唔係孤零零嘅。所以各位教友，今日嘅福音邀請我哋兩樣嘢。第一就係要用彼此相愛嘅行動嚟到愛天主。我哋唔一定每一日都有好多時間祈禱，我哋都唔係個個都有咁嘅唔好講習慣或者能力日日去睇聖經，我哋都未必個個能夠每日朝頭早都有呢個能夠參與彌撒嘅可能。但係我哋可以愛，我哋可以用愛嚟到去愛天主，愛我哋嘅近人，愛我哋身邊需要我哋嘅人，甚至包括愛嗰啲我哋唔係咁喜歡嘅人，用呢個行動嚟到去回報天主，去愛天主。因為天主都需要我哋愛錫。而第二樣嘢就係，無論我哋係點樣嘅不是唔完美，都唔好對自己失望，因為天主永遠都唔會捨我而去，唔會留低我成為孤兒。喺天主嗰度，我哋永遠有一個棲身之所。喺天主嗰度，我哋永遠有一張張開咗嘅雙臂，準備擁抱我哋。喺天主嗰度，我哋睇到燦爛嘅笑容。所以各位親愛嘅教友，千祈唔好對天主失望。也許你唔明白佢，也許你唔知道點解佢會咁樣做，也許你甚至嬲佢，你可以嬲佢，不過唔好對佢失望。呢個係今天想同大家分享嘅。咁今日呢，咁啱呢，亦都係咩啊？係母親節。諗起媽媽呢，諗起母親呢，其實同今日所講嘅呢位護衛者呢，好相似，係咪啊？多數大部分啩，我諗係做媽媽嘅都係既守護啦，又安慰嘅。喺傳統嘅父母觀裏邊呢，做爸爸嘅都係做個掌舵人啦、導航者啦，教你做人應該點啦。大家可能覺得神父你落後啦，而家唔係咁嘅。不過我依然深信天主創造男女，天主創造婚姻。爸爸媽媽係有佢各自需要嘅責任。做爹哋嘅係俾嗰份肯定啦，嗰份嘅指導啦，去俾仔女，讓佢哋細細個知道乜嘢係啱，乜嘢係唔啱。呢個係無論係昔日、今天，我希望將來所有做爹哋嘅都係咁。今日點解有咁多人唔知道會失落，唔知道乜嘢係好，乜嘢係唔好呢？因為冇人教佢，或者講得唔好聽，連爹哋自己都唔知道，今日做都唔知道咩係啱，咩係唔啱。呢個好可惜嘅。但係做媽媽嘅咧，多數都係喺後邊守護住、安慰住，俾爸爸罰，俾爸爸鬧完之後，媽咪擁抱翻。其實媽咪咧，好多時都，就算係一個好強悍嘅媽咪，但係佢個心底都係好似聖神咁，一位護衛者，守護啦，同埋安慰。所以今日都好，我哋都好開心同大家一齊，我哋
多謝自己嘅爸爸媽媽，特別係我哋嘅媽咪。10月懷胎呢，唔係好簡單嘅事。我有一位好好嘅醫生，佢係婦科醫生，唔係婦產科醫生嚟。佢話俾我聽，佢話一個小生命由受孕開始，喺媽媽嘅肚裏邊，直至到佢出世平安出世，即係呢段時間呢，其實係生命半個奇蹟嚟，已經係半個奇蹟。你由受孕開始，你能夠平安咁出世做人，係半個奇蹟。而喺期間呢，做媽咪嘅其實受過好多好辛苦啊，同埋出世嘅時候，大家都知道，一般呢，大部分嘅媽媽個陣痛都係好痛，生 BB 嘅痛好似話係所有痛裏邊最痛嘅痛。所以光憑呢一樣嘢，都希望我哋能夠好好咁珍惜我哋嘅母親，愛錫佢哋。佢哋未必係完全係完美嘅，佢哋都有佢哋嘅不足，佢哋嘅失誤，但係始終我哋唔好忘記，佢哋都係為我哋受過幾多個苦痛嘅一個護衛者。讓我哋今日記掛住天下嘅母親，特別嗰啲到今天都始終記掛住或者傷心住或者難過住自己嗰啲唔係咁理想嘅仔仔女女。呢個唔係咁理想，唔係話佢哋賺唔到錢啊，唔係即係嗰啲，而係到今天仲係令父母要好記掛、好放唔心得落嘅孩子。咁我哋今日特別為在座嘅嚟到天下嘅媽咪，為你哋祝福，同埋都祈盼天主保守你哋，俾你哋健健康康啦，俾你哋個心時時都有一份平安喺度。記住你哋嘅仔女已經係大咗噶啦，唔好成日都將佢哋嘅艱難擺咗喺你嘅身上，因為你做媽媽嘅使命去到呢個位呢，已經完成咗噶啦。好好看待自己，好愛錫翻自己。多謝在座嘅媽媽，多謝天下嘅母親，天主保佑大家。